咁就呢個係一個 off topic 啊，咁就同潮著無關，但係都要講，因為頭先我見到 UFO， 咁我本身都幾迷呢啲嘢嘅，咁就實在太震撼啦，咁所以一定要講。我頭先同阿彪女食完飯翻屋企啦，咁就喺過馬路嘅時候呢，咁我見到天空左上角嗰個頭嘅仰角大概30至40度到啦，咁都係平時咁樣望一望個天空，好不為意我見到一嚿呢，好似街燈即係馬路街燈咁大嘅 size 嘅，大概2倍嘅一個發光物體，係好刺眼嘅藍白光啊，好，咁佢係由一個高處跌落嚟嘅，個速度唔係特別快，亦都唔係特別慢，即係一般係好似即係比自由落體嘅速度一定慢嘅。咁好明顯我見到墮落咗，即係跌落嚟啦，咁大概維持咗我諗 within 係2秒度。咁其實我第一眼見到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嗌咗出嚟，咁就叫阿彪女睇嘅。咁但係當阿彪女一望過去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乜都睇唔到。咁但係個畫面我係呢一世都唔會忘記嘅，係好震撼。我未見過啲咁震撼嘅嘢。咁我懷疑佢接我走，諗住可能係巴魯坦星即係我嘅祖先嚟接我哋阿彪家走咯。咁就我應承個彪女一定會帶佢去即係巴魯坦星嘅。咁但係我就提醒佢嗰度係冇日本衫賣嘅。咁但係我哋有諗過喺巴魯坦星咧係會做日本衫嘅代理嘅。咁我發㗎啦，我今次一定發㗎啦。OK， 大家等我啊！等我去完之後再翻嚟嚇。不過佢真係接我走先算啦。拜拜。好震撼啊！真係。